嘅 fans 係咪應該要嗌嚟聽下？係啊，我哋都請翻啲 Bosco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先，好型喎你裏面。係，多謝多謝。亦都係見你跳舞多過聽歌喺裏面。係。有啲咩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其實拍呢個 MV 嘅時候都幾趕嘅，因為阿 Ron 又即係忙啦，我哋兩個都冇乜期啦，咁臨時臨急咁樣就去拍咗一個 MV 咯，即係都慶幸出嚟 OK 啊。滿唔滿意啊 ？OK 啦，OK。好，咁除咗 Bosco 之外咧，我哋今日亦都有另外3位主持咧，就係為我哋 J2 咧有個新嘅節目，就係上海闖蕩嘅。不如3位都介紹下喺上海嗰度有啲咩嘅經歷好唔好啊？我講先啦。咁你睇我一身嘅打扮，你知道喺度學到好多跳舞啦，咁有肚皮舞啦，咁我女仔好驚嘅，因為唔想露腰咯。跟住仲有就係我哋喺世博入邊睇咗一個年青大學生跳舞嘅，佢哋跳得好靚，好有好感動到我哋3個，所以我哋喺節目入邊係咁推介俾大家睇，希望大家多多睇呢個節目，跟住睇多啲跳舞都唔錯啊！係，你今日着咗呢套衫咧，好似好應該要跳翻兩下。係啊，要㗎，我好勁啊！學到點扭啊嘛而家。係啊。好，仲有 Sammy 咧？我呢個造型咧，大家睇到其實我都有悉心諗過㗎。但係你包到好密實喎今日。請問你個造型係咩咧？我呢個頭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上海頭嚟㗎。咁就係喺上海嗰啲髮廊裏邊整呢個頭嘅咧，其實佢哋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風筒啊，好多年㗎。咁好熱嘅，咁佢哋吹出嚟嘅感覺咧就唔使噴咁多gel 嘅。咁但係我咧我就噴得，即係我自己整咧，我就噴到好硬。咁做咗呢個髮型出嚟啦。我以為你係攞埋嗰個風筒嚟香港嘅。我想問佢有冇得買㗎？古董嚟㗎啦，呢啲冇㗎啦。古董嚟㗎。係。咁瑞瑞咧？去到嗰度咧就食咗好多嘢啊，真係。咁最難忘咧就係我哋最後嗰日啦。我哋早餐咧就諗住去酒店附近揾嘢食，點知就見到間咧食小生煎包。跟住入到去咧係好多人食生煎包咯，仲要係個個都好多碟咯。咁我哋咧成班工作人員咧就嗌咗100個啊，咁大個100個，係啊。跟住你哋有幾多人去啊？其實幾個啊咋，6、7個人㗎咋。我哋嗌咗100個生煎包都得，跟住裏邊啲汁咧係好似小籠包好多汁㗎，即係多過小籠包啲汁幾倍。跟住咧沈振興一食嗰時咧，我坐喺隔離啊嘛，瞇到你啊啲汁，係啊，成身都係濕晒搞到。我射到個手臂啫。係啊。呢個畫面我哋係有冇有拍到啦？可以睇。OK。好，咁亦都咧，唔該晒咁多位嘅artist啦。但係今日你哋嚟到咧就唔係淨係同我哋傾偈嘅，當然咧就要同我哋玩下啲遊戲啦。不如咁啦，為咗咧配合世界盃，我哋玩個有關足球嘅遊戲。咁你哋就2男2女，就不如分開2組啦。每一組就1男1女，好冇先？分個組嚟睇好。好得唔好？我分俾你啊！你哋兩個好沉啊，今日啲色，你哋兩個一組啦。或者你試下唔用腳咯，攞你個肚皮咯。人哋入咗波你。